咁噶，我同我男朋友啊，之前喺東莞開咗間宵夜檔，係賣燒烤噶。嗯，以後嘅生意都幾好噶，因為佢手藝好好啊嘛，所以呢幾年呢，我哋都存咗50萬左右。50萬啊，咁好多錢嚟噶咯，唔係少嘢嚟噶喎，大佬。捱得好辛苦噶，開夜檔係咪啊？佢而家呢，叫我同我老公離婚。多謝李家大少，佢而家叫你老公離婚啊？係啊，咁佢話而家娶我，同我照顧我2個細路哥。我而家懷咗佢個 BB 嘛，而家有3個幾月咯。但係今年啊，我老公好似改變咗好多。呢2年呢，我偷偷攞咗我男朋友嘅放在我嗰啲錢啊，放在我嗰度，俾咗一部分翻嚟搞一間早餐鋪，大概10萬蚊左右咯。哦，即係你攞咗10萬蚊翻去嗰啲錢係邊個㗎？即係男朋友嘅咯，賺個，但係佢嗰啲錢都在我嗰度放住啊嘛。你攞咗10萬蚊翻嚟俾你老公去做乜鬼啊？你話就開早餐鋪。哦，而家收入都唔錯，我老公個老家，但係而家老家呢個60605嘅，點解你想去懟佢嘅？你識佢嘅咩？而家個屋企啊，又加建樓啊，舊屋嗰度加建1層樓咯。我又瞞住我男朋友攞咗10幾萬俾我老公，咁我想等我老公個手頭鬆啲，即係把錢即係再俾翻我男朋友咯。然後我男朋友啊講清楚，講清楚咯。以後我想同我男朋友講清楚，我想翻歸家庭，因為我好唔捨得。你想回歸家庭啊？你嘅意思係？係啊，因為屋企有一對仔女啊嘛，好唔捨得嘛。但係而家又懷咗我男朋友個 BB， 而家唔知點算係咪啫？3個月啦。但係為咗個頭家，我已經同我男朋友講咗啊嘛。我話想把個 BB 打咗，然後咧我把個30萬轉翻俾佢。即係你將個30萬轉翻俾佢，你唔要個 BB 啦，然之後你想回歸家庭，係咪咁嘅意思？係啊，我想打咗個 BB 就俾翻個錢到佢咯，係咪啊？至於我攞咗個20幾萬咯，我哋慢慢再俾翻佢咯。但係佢唔同意，佢而家又唔開檔，又唔開。佢話如果你唔同離婚，又唔同佢結婚咧，如果又唔把個細路哥生落嚟咧，佢又唔會我好過咯，甚至恐嚇我而家咯，即係而家就威脅我咯。平時佢雖然對我好好嘅，但係佢脾氣好暴躁噶，所以我好驚。你驚咩啊？因為佢威脅我，係啊，驚我報復我啊嘛，又威脅我嘛。因為我想好好同佢講咯，佢又唔聽。仲打我，我而家搬出去啦，佢又到處揾我，仲發信息威脅我，我真係好驚啊！因為佢嗰啲思想好極端，佢不斷嘅打電話俾我，搞到我心理壓力好大。不斷打電話俾你，搞到你心理壓力好大。係啊，我而家想要你幫我同佢講下咯，我想發俾電話俾你咯。你能唔能同佢講下一下咯？我冇能咁自私噶嘛，我唔想耽誤佢嘅青春，我想讓佢揾一個更好嘅。我實在對唔住佢咯，而家。你唔想耽誤佢嘅青春啊？係啊，因為佢未結婚啊嘛。我想佢揾一個比我更好噶，我知道我對唔住佢咯。咁你話俾我知，我點樣去？你即係你想我叫我打個電話俾佢係咪啊？嗱，你等等我先，你唔好 cut 線啊！我聽聽呢個叫做開朗快活人先。呢個叫做開。你回關我啊！你回關我，然之後發條信息俾我。你發條信息俾我先得噶。你好啊，開朗嘅網友。即係做人唔好咁自私噶啦，係咪啊？我對唔住佢。你回關我啦。喂？啊，呢個連錯咗，我唔知道你邊個嚟喎。
你而家係一個人住啊，定係同佢一齊住啊？我而家搬出去咗啦。聽到話搬出去住係咪？係啊，因為我好驚啊，佢話仲要打我啊嘛，又打我，我點算啊？係咪啫？我想已經長情同佢和平嚟講下。咁你等下先喎，我唔知打唔打通佢電話喎，你等下先，我推個咪先嚇，推個咪先嚇。呢個朋友仔話你哋係乜嘢？我唔知打唔打得通嚇，你等等先嚇。邊個係你啊？你等等先嚇。我約咗佢今日嚟噶啦，唔知佢會唔會連啊？等下先。佢個電話係100。喂，死啦！你唔能夠講出嚟嘅姐姐，你發咗過嚟得噶啦，我知道邊個嚟得噶啦。你咪講出嚟，有個封號噶喎，大佬。知道啦。你等等先啊！可能唔覆噶喎，如果係咁樣嘅，你等等我。我睇下佢聽唔聽啊？644東莞電話嚟㗎喎，喺東莞開燒烤檔，係咪？係啊。佢叫咩名啊？你打個名，你打個呢個燒烤佬個名出嚟啊！佢做燒烤檔㗎係咪？咁我係咪咁我叫燒烤檔？係啊，江邊燒烤啊！你唔好講，你唔好講個地址出嚟得唔得㗎？啊，靚女啊，你有毛病啊！啊，靚女，你要講埋人哋個檔口出嚟，我都唔知點算。燒烤佬咯，就啊！我叫燒烤佬，你唔好講人哋個地址出嚟啊！你全世界嘅人咧都知道佢喺邊度啊！你死唔死啊啦？我好急啊！我點樣去叫佢佢我唔知，我睇下佢賣燒烤啊！我叫財哥啊！你等等先啊，叫財係咪？係啊，阿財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呢個朋友仔啊，你咁樣我真係唔知點算啊！你又讀埋人哋個地址出嚟，唔好意思啊，直播間嘅朋友仔。你叫佢阿財啦。你叫咩名？你講出嚟，唔係我死火噶嘞喎！我忘記咗你叫咩名啊！你打出嚟啦！你打出嚟，你等等先，你唔好出聲啦。你叫崔玉鳳係嘛？係崔玉鳳。你等等先啊！你叫崔玉鳳啊？你等等先啊！你等等先。打唔通喎佢電話。
打唔通喎，玉鳳。直播間嗰啲人咪打人哋個名出嚟得唔得㗎？咁搞笑嘅你哋。你好，您撥打嘅電話暫時無法接通。無法接通嘅？無法接通嘅喎，你有冇第二個啊？你有冇第二個電話啊？有啊有啊。你咪讀出嚟啊！我死過你睇啊！我打錯咗咩？131839644。等我下，打唔通㗎喎，玉鳳，你不如你好，您撥打嘅電話暫時無法接通，我是機主嘅智能助理。咩問題啊？佢係咩問題啊？你可唔可以發個微信俾佢啊？你可唔可以發個微信俾你啊？你發個微信，唔係，你可唔可以發個信息叫佢入嚟啊？唉，好麻煩啊！你話想唔想連佢啊？你哋等等啊，我俾首歌你聽聽啊！你以往愛我不顧一切，將一生青春犧牲。無言來奉獻，柔情常令我個心有愧。Thanks, Monica， 誰能代替？你試下，我真係打唔通呢個閪佬嘅電話。你而家過嚟一下小軒姐姐嗰度啊，阿財。你叫佢入嚟啊！你發我個抖音直播俾佢啊！佢唔聽㗎喎，個閪佬。東莞嘅阿玉鳳啊。阿財，你而家過嚟小賢姐姐個情感直播間過嚟啦。你截圖得啦，你直圖得啦，你截圖得啦，你唔使發語音啊，你截圖得啦。我加佢個微好唔好啊？我加咗佢微啊！你等等我啊！我加咗佢微啊！倒數第一咪，你叫佢倒數第一咪啊！阿鳳啊！在嗰度啊，在嗰度啊，叫佢上啊，財上啊。你等下先啊，等下先。我睇有兩個連咗咪嘅。呢個叫阿財嘅喎，佢死咯，佢冇匿名連咪嘅喎。你可唔可以匿名連咪啊？我見到呢個叫阿財嘅，你匿名連咪得唔得啊？阿財啊，你匿名連咪得唔得啊？財英明咗佢。阿財啊，你匿名連咪啦！財，我唔夠膽連你啊！財，你叻唔叻啊？死啦！咁多人連咗上嚟嘅，匿名連咪啊！財啊！
多謝呢個朋友仔嘅麼麼噠。佢練咗上嚟啊！佢冇匿名連咪啊！我唔夠膽練啊！佢匿名連咪先得咯喎！匿名連咪啊！匿名連咪啊！要麼你就唔好練上嚟咯喎！冇匿名啊！佢冇匿名啊！匿名連咪啊，靚仔！唉，你等等佢啊！咁鈍嘅呢個阿財，佢平時係咪咁鈍㗎？係啊，好鈍㗎。係啊，係好鈍啊，佢啊死老古板啊，平時又冇出去工作過，就係呢1-2年就自己開啲早餐鋪。你等等。我睇係連唔連得到佢，如果連唔到佢嘅話呢，就算數啦。我睇下倒數第一咪係咪佢嚟嘅？第一咪睇下係咪佢嚟嘅？喂？唔係啊，第二咪，睇下第二咪係咪佢嚟嘅？喂？又唔啱㗎喎，你等等我先啊，玉鳳啊，我都唔知嗰個係邊個嚟嘅。係你嘛，阿財？你咪叫佢個名啦。喂，係咪你啊，阿財啊？係啊，我係財。咁鈍嘅阿財你？可能冇信號啱先。你唔係冇信號，你鈍啊財。你而家冬天呢叫做冬財，春天你叫春財噶啦，知唔知啊？依家係有啲鈍噶啦，依家。唔好意思啊，唔係啊，我講笑嘅財，我係小圓姐姐啊，佢應該介紹過你噶啦，你應該刷過我好多啲視頻噶啦。係啊，小圓姐姐，我經常有睇你視頻噶。啊，咁你好啦，嗱呢個姐姐啊，呢個玉鳳啊，你個女朋友啊，玉鳳咧，佢話要同你拜拜。我唔想同佢拜拜啊！你唔想同佢拜拜，但係佢有家庭噶喎，佢而家咧佢就搬開咗噶啦。咁佢話要同你拜拜，咁你認為點樣啊？佢都講咗啦。搬開咗，我隔第3日都要揾到佢啊！唔好講得咁恐怖好唔好？到底係咩狀況㗎？財佢啱先佢話到底咩狀況㗎？你哋佢同我已經8年㗎啦。佢依家一句對唔住話就要翻去佢老公嗰度喎。佢一句對唔住就翻去老公嗰度，佢翻去佢老公嗰度唔應該嘅咩？你覺得？多謝時光不老。但係佢同我一齊8年喎，當時佢呃緊我，佢話佢隱瞞佢已婚嘅事實，老我喺一齊嘅。啊，上邊個靚女佢係隱瞞咗嘅喎，你係隱瞞咗佢已婚嘅喎，你同埋佢喺埋一齊。佢有冇喺度聽啊？佢我聽啊，有啊。你有聽係嘛？啊！我點隱瞞啊？之後我冇同你講咗咩？之後先講啫。
咁之後唔係講咗啦咩？佢之前隱瞞咗二婚嘅事實，撈我喺埋一齊。啊！後尾咧，佢恃住我中意佢，佢話我窮，俾唔到佢幸福，我咪東邪西湊去創業咯。我日日賺嘅分子全部俾晒佢㗎，仲佢拎晒啲錢，我先留千零蚊做生活費嘅自己。你個個月啲錢，你都有啲錢翻去養細蚊仔，我一句話都冇講過。雖然個檔口係你開㗎，但我都有付出啦，我都有幫手啊，我只係攞我自己應得嗰份養我細路哥啫。咁講，你拎咗你應份嗰份，咁我嘅時光，我青春咧，你當我係乜嘢啊？你有冇中意過我㗎？梗係有啊！如果唔中意啊，點同你一齊8年啊？你話花費咗你個時光，咁我青春呢？難道我冇花費咩？你花費，你最起碼仲有仔女啊！我咧，似我咁嘅年紀，38歲啦，我就想問下直播間，我就想問下直播間啲人，你哋嘅細路有幾大啦？你知我呢幾年我老豆老母催我翻去相親，第一因為一句你愛我，叫我等你，好，我拒絕晒，我次次咁等，你次次咁拖我，不斷咁叫我俾時間你，好啊，我俾啊，我一直俾，但係你一直拖喎，今年第8年啦。阿姐姐，你唔愛好心你就唔好拖住人哋啦，你哋俾唔到幸福人哋，點解你一直拖住人哋呢？我問你啊！我冇一齊拖住佢。咁你咪一直拖嘅咩？8年咯喎，姐姐，你唔啱嘅，你啱嘅，你同你老公拜拜，同人哋喺埋一齊啊嘛，你唔啱嘅，我問你啦，你唔啱嘅，你一直拖，你咩意思啊？你當人哋係咩嘢啊？水泡啊？一開始佢都話要等我咯，係咪啊？或者等我都冇咩所謂咯。一齊咯！你都話要翻去離婚㗎，搞掂晒啲細蚊仔嗰啲，安排好細蚊仔，你又翻去離婚，叫我等佢，俾時間俾你。咁我而家兩個仔啊大咗啊嘛，我想多謝一直等你開始叛逆期啊嘛，我想俾佢一個健康嘅成長啊，唔想咁樣啊嘛。而家你又未結婚又年輕，係咪啫？揾到我比我更好噶嘛，係咪啊？我唔想浪費你個時間咯，我係為你好噶。阿燒烤佬，你今年幾歲啊？燒烤佬，你30幾歲啊38啦。38咯，佢30歲嘅時候跟住你，跟到你38喎。唔係跟住我啊，咁我都有付出青春噶嘛，係咪啊？咁我哋都有努力過啊！我個青春。咁如果你唔係朝住結婚去嘅，你就唔好拖人哋咁多年啦吓。佢當時嗰時候我都同佢講咗咯，佢話介我翻去見家長嘅時候，我都同佢講過，話我結過婚㗎，有2個仔啊。佢話冇所謂咯，係咪等啊？佢咁講啊嘛。咁你等點解你唔俾個名分人哋咧？你講個 Sam 哥。你好。Sam 哥，你有咩見解啊？阿財哥，我都即係睇你唔抵，呢個女人固然之係衰，但係即係佢到呢個地步，你死纏爛打都冇用啦。但係我今年38歲，我知道你即係話你兩個，我唔係話我即係唔係有心去得罪你啊，講句説話啊，係嘛？你兩個咧，即係一個蠢一個傻咯。至於邊個蠢邊個傻咧，你哋兩個去區分咯。呢個女人固然之係唔啱。呃咗你8年嘅感情，係嘛？但係你認為呢個女人，你已經睇清佢嘅面目，佢值得你去繼續咁樣去愛咩？呢啲女人，但係佢而家有個細蚊仔咯喎，個細蚊仔係咪你嘅？依家喺肚裏邊，依家喺肚裏邊，咁佢老公如果知道佢會唔會落啊？你認為咁嘅女人幫你去傳宗接代？你認為會優良咩？呢啲品種38歲話大唔大，話老唔老咯？
其實你依家抽個身出嚟，好好咁成家立室，都未上係嘛？趕唔切啦，係嘛？我抽唔到出嚟咯。呢啲女人你值得咩？直播間好多嗰啲匿名㗎，如果你咁好，好多人會關注你嘅，阿財哥。我唔想耽誤你收聲。佢仲咁年輕係咪啫？最衰係你連累咗人哋，俾唔到人哋，你做咩要呃人哋8年啊？我都話冇呃佢8年喎。咁呢8年嚟你係咪拖住人哋啊？錯咗仲唔認？你係咪想阿財哥一鐵棍咧？捅穿你啊！阿財哥可以揾到你，自己錯好好認，同阿財哥認個錯。點樣解決同阿財哥商量好係㗎啦？嗱，張開鳳啊，嗱，張開鳳你好好地講啦，張開鳳唔係阿玉鳳啊。我而家咪想話同阿小賢姐姐講咗，想同佢講係咪啊？而家佢而家年輕，而家個肚仲細個3個月，我咪想落咗佢咯。佢揾到我比我更加好噶嘛，係咪啊？咁你呢幾年時間浪費人光陰，你唔賠翻啲錢俾阿財哥啊？錢我唔要佢嘅，我都俾咗錢，佢就話俾咗。俾幾多財哥？阿財哥話錢唔要佢係錢，咁你要咩啊？財哥，我就要同佢一齊。你點同佢一齊啊？佢結婚嘅，你有2個細佬哥嘅，點解你唔趁後生揾嗰個咧？聽阿 Sam 哥話。你後尾冇用啊！呢啲女人，求其我差唔多70歲，我伸個手畫件都好過10倍啦。你話乜嘢啊，財哥？你話乜嘢啊？財哥仲喊乜鬼㗎？幾廿歲仲喊？男人老狗喊乜鬼啊？為呢啲女人你值得咩？因為我而家都有2個細路哥嘛，我哋唔能咁自私噶。你啊係啊，你唔能夠咁自私，你唔好拖住人哋啦。最衰你啊，仲喺度吱吱喳喳。你自己衰好啊，仲喺度㗎，黑下知下咗，仲唔好好認錯。我有認錯啊，咁我幾年都係真心噶嘛，係咪啊？真心唔會拖人8年。點講8年啊？咁我都。阿財哥肯過你係8天啊？財哥啊？係。咁你有冇聽佢講嘢㗎？我有聽緊。所以我咪想快啲。財哥，作為一個男人，呢啲女人唔值得你咁樣為佢，真係嘅。因為我哋之前爭吵過。你咪聽佢講啊，唔值得為我咪就而家咪放佢走咯，係咪啊？佢而家仲年輕。你當發一場夢啊！呢啲女人唔值得你去咁樣去為佢，何必啫？啊！佢係我個第一任喎。唉，男兒天下何患無妻啊！阿小賢都好，直播間幾多嗰啲女仔關注你嘅。如果你咁好嘅個人，第一任咪第一任咯，財哥啊，第一任咪第一任咯，係咪先啊？即係點講咧？你唔放棄佢嘅，後邊更好嘅點會等住你呢？財哥，我真係啊！我真係放唔到手咯，依家。你喊乜鬼㗎啫？咁你真係冇起錯命啊，財哥！如果你咁都話呢啲人咁樣，你都話放唔到手，真係起錯命，佢真係唔值得你真係冇起錯命嘅財啊！咁你明白我意思啊？呢啲女人你都為佢話放唔到手喎。放手啦，財哥啊！咁佢同你講聲咯，咁你而家有咩好講先啊，財哥？我喺佢身上花咗8年嘅感情喎。8年，阿小賢追咗我12年啊！好屌！出到38萬8我都唔蘇佢啊！咁然之後咧，財哥你有咩好講先啊？阿財哥啊？係。你哋聽話啦，財哥，你係男人應該有主見。你唔好去揾佢咪得咯？你而家點樣㗎？其實你點樣㗎？我見你都唔係話一個好萌塞嘅人嚟㗎。佢係一個我愛咗8年嘅女人喎，我點話放就放啊？
咁而家咪放咯，咁佢咪走咗咯，咁你到處揾佢啊？佢話你係咪？我係而家揾嚟托咩？你聽佢講過，你講啊，財哥。我隔第三隻都要揾到佢。你揾佢嚟做乜嘢啊？你話俾我知，你揾佢嚟做乜嘢啊？佢話咗要同佢老公離婚，同我結婚嘅。你認為呢個女人值得你？咁佢而家要回歸家庭咯，咁你係咪要逼人哋啊？如果係咁樣嘅，呢啲唔係叫逼，咁咪叫乜嘢啊？你講嘢好慢慢吞吞啊！佢嗰度信號唔好咩？叫你放手，你係要咁固執，財哥。咁佢點解佢唔早啲放手啫？就拖到我依家，我真係你好彩冇拖到40，男人41枝花，你淨係值一枝花嘅年紀，你咪有個燒烤檔嘅，你咪揾咗幾廿萬嘅。揾咗幾廿萬俾佢拎住啊嘛。咁佢咪俾翻30萬你嘅咩？係啊。嚇？但係我付出嘅係真心，唔係錢。我就係因為佢，我哋先一齊創業揾錢嘅。呢啲女人都值得你嘅，我真係想得罪你講話，你就叫做蠢材㗎。佢有咩值得你咁去對佢啫？我真唔明你。人哋已經一直8年嚟都欺騙咗你感情，你都咁樣為佢啊？之前我哋一齊創業、一齊做嘢嗰啲錢嘅，基本上佢拎曬走。人哋當你個水泡咋，蠢材。點解你係都話你都唔醒嘅真係？我為咗你啲朋友、你啲父母知道你咁樣，都會笑你。我為咗佢，我周圍去借錢嚟開鋪，攞佢一齊做生意嘅。依家你有少少成就，咪當就算咯。你真係想唔見個西瓜執個芝麻？梁琴都識賺2妻啦，大哥。30幾歲好後生咋，我50幾啊，依家都未結婚，你驚乜啊？我哋個月賺嘅錢要寄晒翻嚟俾細蚊仔，自己存住。咁佢啊俾翻你啦，你仲想點？出面大把少女，啲少婦幾多蕩失路，你要校之頓多啲俾佢校，仲有。我呢幾年嘅錢全部交晒俾佢喎，我依家咁佢依家咪俾翻你咯？咁你咪當佢白咩咪算咯。唉死啦！係邊個嚟嘅你？邊個嚟㗎？喂？唉，連唔連返上嚟先啊？呢兩個，我睇係邊個嚟嘅？呢個匿名嘅。喂？做咩剛才斷線咗？語言識別唔到，我睇下邊個嚟嘅。我而家倒數嘅，倒數年嘅。喂？喂？係你好啊，姐姐係點樣啊？你想講佢嘅，定係講你自己㗎？喂，係咪我啊？係。哦，係咪我？晚上好。係你好啊，財哥。等財哥講咗先啦，我係評論嘅，我想評論。嗯。你講啊，財哥。阿財哥。係聽到。如果你冇心講嘅，唔好講啦，你哋兩個講唔到噶啦。你點樣噶？財哥，你認真少少好唔好？好。我而家喺度。咁你講啊，財哥，你做乜鬼嘅啫？財哥，你講嘢啦。佢有冇喺度啊？佢喺度。我喺度啊。我只要你一句翻嚟我呢邊。我細路哥唔會同意㗎，因為佢而家懂事咗啊！我哋就算啦，我希望我哋好聚好散啦，好唔好？你嘅一句好聚好散，我就一無所有。你叫我點散啊？
我都唔想連累你咯，而家你咁年輕係咪啊？我又結咗婚，細佬哥而家咁大咯。阿財哥，算啦，咁個女人你放手啦，你都聽佢講得咁清楚啦，你不如掂埋心水賺錢，以後揾個同你一齊過日子嘅女人啦。咩都唔使講，如果你唔翻嚟，我哋一齊死咧，反正我都唔想生。唔係啩？咁極端冇用㗎，咁極端為咗一個女人，咁樣真係冇必要。呢個男人好似好木獨咁樣嘅喎，你死喎！阿 Sam 哥，你連翻上嚟，Sam 哥。仔啊，我兩個細佬哥唔可能離開我㗎，我都唔可能放下你而家就冇講呢啲廢話啦，你而家先去講呢啲廢話，你咪刺激佢咩？你要講就開心見誠咁講翻你想分開嘅原因，同埋要講翻人哋財哥而家嘅需求，想點樣先可以願意放手？你唔好再講呢啲小朋友啦。咁我已經表白得好清楚啦。你要去好好咁同人溝通，到底要點樣先肯放手，俾你回歸家庭。你唔好成日咁樣刺激人哋。佢又唔好咁自私啦，唔好咁固執啦，好唔好？其他嘢我唔想講。佢就係唔願放手咯。我會去到你嗰邊攬埋啲人一齊拜拜㗎啦。你呃我啲錢，呃我啲感情，攞錢翻去俾你老公做生意，俾佢起屋，你又有咗我細蚊仔，你仲話打落咗佢。我冇俾咗翻咗30萬你咯。你咁樣啊？唔係啊！我想問下你啊，財哥，佢係咪咁樣啊？佢係咪佢係應承你俾啲錢翻去佢屋企起屋，佢就應承同你要有細佬哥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係啊係啊。我揾啲揾啲正常嘅，即我揾呢個，你咁樣做得出我唔知道你係咩人嚟嘅。咁佢攞咗你幾多錢啊，財哥？阿倒數第一米嗰個係邊個嚟㗎？得我連上嚟評論嘅啫。咁佢都可以做得出嘅喎，你話死唔死啊？咁樣佢有攞咗幾多錢啊？幾廿萬。幾廿萬，其實你而家係唔甘心啫，其實唔係話你真係放唔到手嘅，因為我都知道嘅，你好似而家你係咪8年時間，你又俾咗錢又俾咗青春，但係其實講真啦，唔值得㗎。佢哪怕勉強跟你翻去，佢都唔係話真心同你過日子嘅。你睇下佢而家嘅態度，你都知啦。佢拎咗25萬翻去俾佢老公嗰邊起樓做生意喎，係我哋一齊賺嘅錢喎。我知。阿財哥，你父母有幾大啊？我唔係俾咗30萬你咩？俾翻到你咧。60幾啊！冇嘈，阿拎明冇嘈。阿財哥，你父母有幾大？就嚟70啦，60大幾啦。咁如果你有咩事最傷心嗰係邊個啊？我都話咯，而家我肚仲細。大佬，呢啲嘢我都明白。阿財哥，我想問一問你。你有冇為你父母去考慮過？養你咁大，你居然為一個咁樣嘅女人去嗌生嗌死，值唔值得？佢而家係唔甘心啊！佢而家8年時間，佢而家覺得甘唔甘心嘅問題，係講下最現實嘅問題。你父母70幾啦，最需要人依靠嗰時候，你竟然做呢出有咁樣嘅思想、咁嘅行為，你對唔對得住你父母？你係咪一個男人？我係男人。咁你係男人，點解又唔幫我父母着想？我對唔住我父母，我為咗佢，我連父母都對唔住你。其實你而家都仲後生啊，你先38咋？你為咗佢，你以後你哪怕勉強，你以為佢真係會真心同你過嘅咩？你以後仲有大把好日子，何必呢？為咗佢？我8年啦，我分多謝一直等你。我都有拍過一段拖，我拍咗7年時間啊，都係咁樣冇結果。有啲嘢唔係話一定會有結果㗎。阿 Sam 哥，你將你嗰日講嘅嗰件事講埋出嚟，暗示講。
阿 Sam 哥，嗰件事好大鑊嘅，暗示咁講得唔得？我驚刺激到阿財哥啊！咁咪唔好啦，咁咪唔好啦。如果刺激到阿財哥就唔好啦。對啊，嗰單嘢你依家呢件事嘅重點唔係已經出咗嚟啦咩？就係呢個女嘅係欺騙佢啊嘛，就叫佢即係話攞錢翻去俾佢老公起屋啊嘛，跟住應承幫佢大肚啊嘛，咁依家佢又唔制啦。咁唔制，而家陀咗幾個月啦，咁佢又搬走咗啦。呢個女仔又話要回歸家庭啦，祝佢幸福啦。哥咁樣啦，我企喺中間講一句説話啦。呢個靚女其實你真係個人渣嚟㗎，你咁樣呃人哋一個寡佬。嗱，我同你講啦，如果你想做翻個好人，你嘔翻啲錢出嚟啦。你起屋你嘅事，問佢貸款貸翻啲錢出嚟，俾翻阿財哥啦，算數啦。你可以攞翻幾多錢出嚟啊？嗰個女嘅。嗱，我同你講呢個財哥，你信我一句勸佢俾翻啲錢你有100幾廿萬，你喺鄉下娶老婆好容易嘅啫，你信我啦，做翻個咩啦？因為你父母都老啦。我冇錢啦，你冇錢啊，食屎啦！已經用呢個咗啦。靚女，你真係呢個靚女，你真係撲街嚟㗎！你呃人哋做咩啊？你係咪撲街嚟㗎？我唔係俾咗廿幾萬佢咩？你俾咗廿幾萬，差條數差好遠啊！我都話咗慢慢還。你仲可以籌幾多錢啊？你為咗你自己段婚姻係咪？你而家你有幾多錢？依家咧，我話俾你聽，嗱，冇嘈，你依家唯有你係傾錢可以傾到過去，其他嘢你唔使傾啦，唔好傾感情啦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你之前唔係話佢嗰度有50幾萬嘅咩？50幾萬本身係佢賺翻嚟噶嘛，因為你呢個過程當中，你全部都喺人哋嗰度攞錢翻去養你啲仔女噶嘛。咁你嗰啲儲嗰啲錢，起碼有一大半屬於阿財哥噶啦，係咪啊？咁你嗰50幾萬，你都應該嘔翻最起碼最少人哋都分得40大幾萬啦，因為人哋都未有支過工資，你攞晒啲錢去養你啲仔女噶啦。我同佢咁多年，咁嗰啲嘢都有啲屬於我嘅，係咪啊？姐姐啊，你結緊婚㗎，你呢8年左擁右抱，你肯定你啊着數啦。嗱，呢個靚女，嗱，我其實我話俾你聽啦，如果你想呢件事語言識別唔到，你話死唔死？嗱，等下如果我俾人 cut 落去嘅，去大號啊！你如果想呢件事咧，我都冇出聲㗎啦，你話黑唔黑仔？當初我都係好想同我老公離婚，但係我老公而家改變咗嘛。你呃人哋攞啲錢翻去俾你老公起屋，跟住同佢大肚，你呢樣嘢就係唔啱嘅。你就係撲街嚟嘅，話俾你聽啦。你想阿邊個啊？一針見血，唔好講呢個撲乜嘢，因為佢係彈咗槍，等下會卡落去改咗呢個詞佢。你咁樣嘅話，你呃人哋嘅話，你又呃咗人哋8年，又呃人哋要攞啲錢翻去俾你老公起屋，跟住又要幫人哋大肚，你啲都唔係呃啊！你簡直都係已經唔係人嚟㗎啦！你咁樣呃人哋一個寡佬啦！你係真係欺騙咗人哋啊！嘅啫咩啊？我話佢欺騙咗人哋咩啊？你講啊，Sam哥，我都知道我唔啱。佢呃咗人哋8年啊，咁冇人性啊你仲喺度解釋咁多，依家係等阿財點樣去同意啊！我哋都勸緊阿財哥，你仲喺度壓支。我問下你依家你係咪已經俾咗20幾萬俾呢個財哥手上邊啦？係咪啊？呢個財哥問下你。係啊。咁嗱，你咁樣啦，嗱，你取翻個中間數啦，你睇下，或者佢再賠翻20萬俾你就算啦，因為你嗰度50幾萬啊嘛，咁唔係即係佢平時雖然攞啲錢去養佢啲仔女啫嘛，咁嗱佢再俾翻20萬你差唔多噶啦，你翻鄉下有翻40幾萬，好容易儲老婆啊！你信我啦，你信我，真係嘅。而家阿財仲咁年輕係咪啊？啱38、40歲左右，佢值得擁有咁好㗎啦。人哋依家唔係同你講感情啊，我都想嘔啦！呢個老哨子，你再同人哋講感情，我都嘔啦，我都嘔屎啦！話俾你聽，你梗係想乾乾淨淨啦，你唔想影響你自己婚姻啊嘛？你肯定講人哋後生，我都之前快啲走，你喳林攞多20萬出嚟啦，你去貸款貸翻俾人哋啦！呢個財哥算啦，佢俾翻20萬俾你啊！呢啲女人唔值得你咁樣。我問下你，呢個財哥唔好嘈，呢個財哥我問下你，佢依家佢再補翻20萬俾你，你制唔制？唔制。制係咪？唔制。唔制啊！除非同我咁你想點，財哥？冇錯，等佢講先。除非佢生埋個細路落嚟。即係嗱，我想問下你收埋個細路落嚟，你仲要唔要20萬？我就唔知你
唔知你哋理唔理解到我依家？財哥，其實最好嘅咧，你就係攞個20萬，然後重新再開始。你帶住個僆仔，你以後點樣揾女仔咧？係咪？你而家乾手淨腳，係咪攞咗錢啦？你重新再開始，你到時再帶個仔，你以為咁好又揾老婆咩？係咪？其實為你着想就我哋大家，其實攞到錢咪算啦，係啦，唔費事同佢拖車咁耐啊！你再拖車下1年2年又咁過去啦。唔係30-50萬嘅問題。我知道你唔係為咗錢，你係為咗感情。嗱咁樣啦，嗱財哥嗱，我同你講啦，因為咧我唔知你個怨氣有幾深。如果你話依家20萬得，咁啊大家再補翻20萬俾你得就可以傾。但係如果20萬你唔制，你係要堅持有呢樣嗰樣嘅話，咁小婉我建議你 cut 落嚟咯。我怕有嗰啲人乜嘢命啊！登個細蚊仔俾我。如果你堅持咁樣，我直播間幫你唔到，財哥。阿財哥，你有冇聽到啊？你夾硬要過，我不如揾過。你而家咁樣咧，佢搞到佢冇媽咪嘅。佢如果佢生咗嘅，咁佢要走翻過佢嗰邊嘅。咁佢媽咪點算？咁你個小朋友冇媽咪嘅，我不如我38歲，我趁而家年輕，我揾嗰個可以生小朋友嘅，唔係更加好咩？我想問下你哋出聲，我彈咗槍。嗱，財哥，如果我賠翻20萬俾你，佢賠翻20萬俾你，你手頭上面有40幾萬，你喺鄉下好容易揾老婆就係，你信我啦。你哋喺鄉下嗰啲縣城仔，大概都係20零30萬一個套間，係嘛？咁樣嘅話，你買咗你用乜嘢？你閉埋眼睛，你都儲到老婆啦，係咪先？唔單止係老婆問題啊，同埋你個小朋友，你到時又冇媽咪，又係後媽，係咪？你以為個小朋友好嘅咩？你係為啖氣啫嘛，但係你要諗下個小朋友以後喎。你哪怕你重新揾你唔通啲後媽真係對，即係唔係話每一個後，即係當然即係唔係話咩嘢，即係你到時你重新揾一個又有你自己嘅小朋友，咪更加好咩？我有一句説話同你講，呢個小朋友係唔係你都係成一個問題。係啊 ，Sam 哥講得啱啊！個小朋友係咪你都係問題？呢個小朋友係咪你嘅種咧？又係一個問題喎，財哥。攞我一齊做生意。你搏唔搏得過啊？如果生落嚟唔係你嘅種咧？佢同你一齊做生意嘅冇翻鄉下嘅咩？係，佢揾得你一樣揾第二個啫，財哥啊！係呢個財哥，我問下你，嗱，唔好嘈，我而家我問你，你正面回答我，你依家咧，你係咪叫佢俾翻20萬俾你，你都唔制係咪？唔制。你搭高，你真係諗下，你可能你。小圓佢係咪話唔制啊？小圓。係啊，你聽佢講嘢好決絕嘅，好戇居嗰啲人嚟嘅。你冇咁自私啦！你咁，如果係咁嘅話，落線啦，我落線啦，我怕佢哋一陣間我都係好驚呢啲嘢，我走啦。冇，其實佢已經有啲嘢㗎啦，佢啱都話要㗎，但係佢而家起碼都話你生個仔，即係起碼其實財哥都係講得通嘅個人。財哥啊，一下子財哥諗過嚟啫。財哥，我唔想我呢個直播間咧出咗咧呢啲人乜嘢命嗰啲啊，財哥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唔好咁固執啦，好冇啊？放落嚟啦！阿姐姐啊，我唔該你講嘢誠懇啲啊，姐姐。如果你有心嘅話，你簡直係一個無心嘅人。財哥，你有冇聽我講嘢？財哥，如果俾我咧，我肯定唔會要嘅呢個人。我覺得我唔值得任何一個人。我生下落嚟啊！你仲未睇清佢嘅真面目咩？財哥，我話俾你知，唔係如果你唔願意嘅，我只能夠放你落去。你真係要好好地傾，唔係同你講笑。即係我生下落嚟，佢都係冇媽媽㗎，佢都唔你好啊，笑看風雲。你好。係點樣啊？你而家仲年輕，揾個比我更加好㗎。你聽下佢幾自私啊，阿財哥，聽下佢講啲嘢，冇乜感情㗎。聽呢個笑看風雲。我愛佢8年如一日咁樣愛。我覺得呢個女人已經錯咗啦，但係佢一啲誠懇都冇。你有冇？你係冇錯。我都話咯，你而家人哋邊個肯放過你啊？你仲人哋8年喎。即使生個細佬哥翻嚟啊，都冇媽媽㗎，你覺得佢幸福咩？咁你咪翻嚟咯，佢咪有媽媽咯。咁我嗰2個細佬哥，咁點算啊？當時我講得咁肯定。而家你個細佬哥仲咁細，我想落咗佢係咪啫？我都已經俾咗30萬翻嚟咯，之後嗰20幾萬就慢慢翻。都同你講咗，慢慢俾翻你咯。靚女，你而家仲緊年輕，你啱38、40歲，你比我揾個更加好嘅揾個係咪啊？ 38歲，你而家都有仔女咯，我咧仲係一支公喎。
你而家又唔係好，又唔係話大唔大細唔細，係咪啫？即使我想把佢生落嚟咯，個細路哥都係唔冇幸福噶，係咪啊？咁一直我希望噶咯，你幫我生個細路，幫我哋一齊結咗婚，組織家庭咯。佢仲喺度抱住希望啊！咁我嗰邊個有2個仔啊嘛，就係一仔奶啊嘛，咁點啊？係咪啊？我一樣可以當親生咁樣對佢㗎。你講係咁講啫，咁8年啦，我都有付出㗎，你以為只有你付出啊？你付出咗乜啊？仲有第3個啊！一齊開燒烤檔，係咪啊？在東莞付出咁樣。你唔使講邊度啊，你唔好講邊度啊，姐姐啊。咁都只能夠説明應承完。咁我而家個青春都陪住你咯，係咪啊？咁佢嘅青春咧，我想問下佢嘅青春咧，你嘅青春好寶貴，人哋嘅青春唔寶貴嘅咩？你如果唔係話以結婚嘅姿態去，你就唔好拖人哋咁耐啦，姐姐。你而家玩出火啦，你知唔知啊？你知唔知啊？你傷害咗一個一直咁樣愛護你嘅人，你利用人哋嚟點樣咧？你只係一個水泡，你揾咗人哋當水泡嘅啫。當你覺得幸福嘅時候，你回歸家庭，咁人哋咧？你應承過我㗎，我借錢俾你仔女嗰邊起屋，咁就話同我結婚。嗱，咁你話啦，嗱，你話啦，嗱，你當一場夢啦，好唔好啊？而家都，我而家已經一種。姐姐啊，你而家老公你知唔知你咁嘅情況啊？知道啊，後邊啊，即係知道你已經出面有一個人，全部都等佢翻去，你都算高級㗎啦，我話俾你知。佢都啊，老公啊盼你翻去，啊出邊嘅男朋友啊盼你歸家，咁你都犀利㗎啦喎。同兩個你而家有咗你就想拍片屁股走人，唔不一拍咁就走人。攜手共進。開電視嗰個唔好出聲喎，邊個開緊電視啊？為大家謀啲福利。竟然你乾脆問阿財，到底佢嘅意思肯唔肯啊？等佢哋線下解決啊！真係啊，我哋勸極都阿財都唔聽嘅，咁我哋做嘢講咩都冇用嘅。啊你好啊，呢個棉花糖。阿財哥，我想問一下，你公司聲波入邊講嘅？啊，你嗰度好嘈啊！呢個棉花糖。唔係我嗰度，我嗰度好靜啊。唔係我度啊。我聽唔係好清楚。咁你講棉花糖。財哥，嗱，公司聲波亦都講到。